咁啊，呢幾日咧，我借咗呢一部蔚來嘅螢火蟲翻嚟嘅，咁呢嚿嘢咧11、12個，咁啊聽起身都唔錯。咁啊問題係咩咧？就係呢部車應該點定位啊？咁首先呢部車係可以換電嘅，不過而家未有巴士出嚟，咁就係一個實車價嚇。咁啊，如果巴士出咗嚟之後咧，咁肯定更加之平嘅。咁嗰粒電咧，因為確實係比其他嘅蔚來車型都要細，因為佢係42度嘅電池組。咁呢個情況下邊咧，佢要有另外一個換電站去配啲細電池出嚟，因為你知而家摸起身50度電、70度電嚇、100度電、150度電係嘛？咁嗰個配大電啊、細電就未有，咁啊所以呢個計劃會遲啲啲。但係就話完整咁買一部螢火蟲嚟計，我想講你聽。呢部嘢想做乜嘢啊？首先個樣咧，講真，我冇問題嘅。我呢個樣其實幾好睇嘅。然後前後做一個對稱，呢部車再放低少少，咁啊好見使啦。咁然後佢就得2個版本，咁實際上我覺得配置其實冇乜差，嗰幾千蚊主要係買張通風凳嘅啫。你唔要通風凳，咁佢有個儲物架。咁你話嗰啲乜嘢電尾啊、支架啊，跟住嗰啲車機嘅嘢，全部都係有嘅啊！即係基本上就係材質、通風凳，就係呢個我認為真係有差價價值嘅地方。咁啊呢架車咧。其實因為佢電機唔會話好猛啊，佢係一個後碌車嚟嘅，電機係105千瓦，咁部車行8秒零嘅，咁都叫爽快咁嘅車仔嚟嘅。咁最爽嘅咩咧？即係佢個籠入邊係好識做啲格調，無論係日頭啊定係晚黑，你會覺得哇個籠好有質感。跟住咩咧？中間2張凳咧係我中意嗰種通透嗰種設計，你攞開中間手枕之後咧，你發覺哇嗰2張凳係貫通㗎，即係好似我原先揸 Smart 451咁嗰種。溝通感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就係嗰種 feel 啦。咁後排係大嘅，但係我覺得呢部車始終都係2個人用嘅車，所以呢部車前面嘅質感決定咗你會唔會為呢部車去埋單嘅。咁然後諗下10零萬嘅車，40度電尾啊俾齊你啦，嗰啲支架有粒齊俾你啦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呢部車就係一個路線，就係我要做城市車。咁啊，所以圍繞呢個話題咧，佢做咗個咩車啫？首先呢部車行爛路舒服嘅，跟住咧佢唔會特別好劈嗰種，就係嗰種揸真好輕鬆。包括佢個軚感咧，佢講嗰啲咩轉向半徑最細化咧，佢做到咩程度？就有啲似 ID3，真係一樣後轆一樣做咗部 ID3 出嚟，就係嗰種 feel。所以呢部車其實我覺得係另外一種唔同炒出嚟味道嘅 ID3啊，就係嗰種感覺啊。咁啊，基本上你入晒補貼之後咧，呢部車10萬左緊就可以攞得到啦。咁如果遲啲仲有巴士出嚟咧，咁呢部車咧會更加之抵食。所以目前而言，最抵玩嘅其實就係買咗一個質感上面嘅嘢。我唔知係點睇啦，反正我認為有巴士之後咧，呢部車會有更勁嘅吸引力。咁依家嚟計咧，佢就係買咗一種唔同生態嘅 ID3，呢個就係我個 feel。